呢個 lunch 嚇可以分享下我哋。係啊，唔好係啊，中意叫啊。因為可能太大粒，啲電腦做唔到又係。你到翻到嚟嘅咩？嚇？你到翻到嚟嘅咩？我10點零翻到嚟。唔可以做登記啊！我哋登記咗啦，我登記咗啦，攞咗個 number。你唔識做嘅就係唔知你點做，你人哋問你，你唔識做啊嘛。乜係？我冇強積金嘅，我點用晒啦嘛啲強積金，使晒啦，食晒添。熱檸檬茶係。係啊，係好。嗱，個人嗰啲要做啲乜嘢？公司要做啲未搬嘢過去，咁啲客會問㗎嘛。咁咪嗰個登記咗啦嘛？有咩方？積金易平台嗰個啫嘛。咁麻煩你撳俾我啦。唔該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雞係嘛？咖喱係你食啲。睇片啊你。而家有冇請人啊？都有。一年要請一個係咪？係啊。打飛都要打個人。係啊。如果咪燉你冬菇啊。吸。係啊。燉多2燉就變咗 A 整㗎啦。咁頭先喺邊區住啊你？西灣河。西灣河啊，由灣仔咪銅鑼灣坐7個巴士翻嚟。即係搭車去銅鑼灣。係啊。半個鐘頭啦。實有位坐啊。12X。實有位坐啊。多數有。你有冇抱孫啊你啊？冇。你抱咗孫啊？啲細路好細㗎，得我13歲，同埋嗰你個仔13歲兩個女11歲，同埋11歲同埋13歲。咁細即係遲婚。我早婚，25歲結婚咯。哇冇嘢啊！我啲仔都40歲啊幾啊。咁咪好咯，40歲退休啦，都係香港㗎佢哋啊。上次問嗰啲年金搞唔搞掂啊？未睇，我知道個名啦，多謝你嘅指示。即係話嗰啲客戶抌啲錢入嚟100萬都好啦，都唔慳嗰個福利嗰啲問題㗎。咁係啊，我都係聽個同事介紹啊，有個叫我成日諗住政府嗰啲就可以慳冇隱形啫，每嗰個叫都可以隱形。Wallace Chan 啊，有冇聽過啊？有冇聽佢講過嘢？我 send 俾你啊。send 一條。
一咪一蚊要一條攞落嚟㗎，你咁多資訊嘅？周圍去八啊嘛，大佬。好啊，周圍八一八。10月14號，我 send 呢個俾你啦。10月14號，好，成功分享係。轉記。呢個唔係 dish 嘅呢個係宏利啲同事佢自己搞嘅會，即係要 M2 咁樣咯。M2 又收錢，個月收你八嚿水啊嘛。咁呢個就唔收，佢唔收會費，但係收叫做入場費，咁啊都係象徵式收唔知20蚊咁樣啫。咁樣梗係極啦。有樣分享俾我，等我去聽下嘢啊，係喎。你驚最近嘅未來14號咯，10月14號咯。嚟緊呢個禮拜係咪下個禮拜2啊？喺邊個位啊？你報咗名先啦，佢到時會掉俾你嘅。好啊。佢冇講幾多樓啊，佢未 book 好，我就係知道3點至5點。而家好似 M11、M2咧係 M2 啊，好似話我哋嗰啲嘅400蚊啊喎，第一個月。係啊。你揾啲老友裝咗嗰啲老友咧，你問下邊個裝咗咧，就佢又再優惠多一。你喺飛機夠唔夠慢貨啊？如果今年即係嚇死人啊！老細問你做咩唔交數喎？咩啊？係啊，你交晒啊嘛，要做都做晒啦。你係咁變得過一關啦，大佬咁樣啊！唉，真係你啲禾都未長大，點割啊？啱割咗一輪啦，90都割埋啦。點交？呢揾幾個病嘅就整到，到時話加刀頂嘅唔買啦。我做咗嘢啦，個黑病唔得。
係高利貸嘅。佢一財務公司啦，係咪係啊，唔係佢用銀行代表，你係周圍去揾人睇下有冇需要咯。睇啲新啲點翻嚟做呢啲嘢咪得，教佢做呢啲嘢。家姐話我係 AI 打嚟嘅，呢啲嘢嗱咁樣加整都唔好，轉宏記啦咁。要我哋用 agent 做咁多年就費事冇呢啲風險咯。風險好大嘅，我哋真係冇咩吉士去做啊！個客將個客投訴啊嘛。